Hello， 大家好。好耐冇拍過母子琴嘅 vlog 啦。咁就今日咧為大家特別帶嚟呢一部21音嘅母子琴。都好多人去問我去買琴嘅時候，咁究竟買17音好啊，定係買21音好呢？通常佢哋都係初學嘅，係啦。就17音就 standard 啦，因為差唔多個款咧都會出17音噶啦。咁但係21音咧就多咗4個音，咁又好似好抵咁樣喎。所以咧今次咧我就會以一個即係都彈咗一段時間啦，其實都唔係好耐啊，即係年幾2年到啦。咁嘅過來人咁去分享一下，究竟我彈17音嘅時候，即係會遇到啲咩嘅即係好處同埋阻滯呢？21音彈呢一部嘅時候，又有啲咩好處同埋壞處呢？咁樣嗱，咁我哋先嚟睇下17音同埋21音佢哋嘅結構先啦。呢個係17音嚟嘅，咁你可以數數銀色嘅呢啲琴鍵，咁就有17條嘅即係呢個鐵片啦，係咪？最低音呢一個，你見到個貼紙寫住 C， 亦都寫住1字嘅，咁即係話呢個音咧佢係 C 音。咁通常我哋唱咧就係唱Do，係啦。最高音咧就係2同埋3喎，上面再加多2點，即係好高音噶啦，高音嘅2同埋高音嘅3，總共有17個嘅琴鍵。好，咁21音啦，21音嘅琴鍵咧就有即係21個啦。咁你見到上面有好多數字啦，唔使理呢啲我寫嗰啲數字嘅，因為之前彈嘅時候咧我轉 key 啊，咁所以就寫低啲數字去提下自己啦。睇睇下面嗰啲貼紙，咁你發現咧最高音咧仍然都係2同埋3喎，係咪啊？咁即係話高音嗰方面咧，其實佢係同17音係一樣嘅，係啦。咁佢多咗嗰4個音去咗邊咧？原來就喺下面。你見到最低音咧，佢就唔係1啦，而係4啊，係 F 嚟嘅。咁我哋會唱化啦，除咗化之外咧，仲有 So、La、Ti、Do， 係啦。咁 Do 咧，即係頭先17音最低嗰個音咧，佢而家唔喺中間啦，佢就去咗你嘅右手面，係佢去咗你嘅右手面。結構上面有少少唔同啦。多咗嗰4個音咧，就集中喺下面嘅。跟住我哋聽下佢哋嘅音色啦。嗱，呢部係17音嘅音色嚟嘅。呢部係21音。個音色同嗰個母子琴有幾多個音呢？係冇乜關係嘅，即係你會聽到17音嗰個音色好比較清脆似音樂盒。21音佢個音色就比較低沉，即係好似成熟穩重啲咁嘅感覺啦。同佢有幾多個音呢？其實冇乜關係嘅，即係主要係佢嘅琴鍵啦，即係佢用啲咩類型嘅琴鍵咁去做啦，同埋佢用啲咩嘅木，係啦，最主要係佢用嘅木材咁嚟到去做嘅時候咧，就會產生嗰一種嘅音嘅感覺咯。最大分別咧就係頭先嗰個音域啦。21音咧個感覺係比較深沉嘅，係啦。其實我都好中意佢嗰種好深沉嘅感覺嘅。因為有時去編曲嘅時候啦，有一啲歌咧即係唔係好適合用一啲好高音咁樣嘅音去去編咁樣噶嘛，係啦。即係用佢嘅時候咧，就會營造有一種深沉嘅低音，即係深沉嘅伴奏，令到成首歌個旋律咧可以更加豐富，即係更加有感染力咯。17音佢雖然做唔到呢個效果，但係佢嘅好處咧就係你只要擁有一部17音嘅母子琴，基本上你就可以彈晒全世界90%以上嘅樂譜噶啦，係啦，即係講緊嘅係母子琴譜啦。嗱，咁樣你可能會問，既然17音都可以彈晒所有嘅母子琴譜啦，如果我買一個21音，佢只係多咗4個音啫，
其實都唔會影響嘅喎。你17音可以彈晒啦，咁21音亦都可以彈到啊，係咪？係啦，呢個理論係啱嘅。咁但係實際操作嘅時候咧，係會有少少阻滯嘅。咁啊點解咧？呢部琴嘅最低音係1，佢喺中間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彈嘅時候咧，左手基本上就係處理左邊嘅音啦，右手就會管理右邊嘅音啦。咁啊中間嗰個音咧，就左右手都可以即係兼顧嘅，通常係咁嘅。咁而好多嘅歌咧，佢哋嗰個度咧係好重要喎。咁即係因為樂理上面度係一個主音啦。咁主音咧通常都會喺一首歌，即係特別係大調嘅旋律啦，咁樣嚟到去出現嘅。咁所以咧度咧中間呢個度係好重要，經常都會彈到嘅。咁如果換做21音去彈度，咁又有咩問題咧？係啦，咁你個度因為偏向咗右手邊啊，係偏向咗右手邊。咁所以當你彈嘅時候咧，你就只能夠右手係好方便去彈到度呢個音。咁如果你想左手去彈嘅時候咧，你就要跨過下面嗰4個嘅低音先至可以彈到度呢個音啦。咁我哋就話，咁我永遠都用右手彈咁咪得咯，我可以唔使用左手彈噶嘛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如果你彈嘅淨係單音譜，即係單旋律嘅譜咧，其實係冇問題嘅，因為你每一次只係處理一個音啫嘛。咁你嗰個音可以右手彈，亦都可以左手彈。咁你左邊咪用左手處理翻咯，右邊咪用右手處理翻咯。但係如果你係彈有伴奏嘅譜，即係同一時間左右手嘅手指都會喐嘅時候咧，咁就會有一個好大問題啦。左手手指經常都要跨過去彈呢一個嘅1咯，咁就會造成有少少嘅不便，係少少啦。不過其實如果你習慣咗都冇乜嘢嘅，因為好多時都係噶啦，即係右手可能跨過去彈個6啊，或者左手跨過去彈個5啊，呢個情況都會有嘅。咁但係對於即係熟習咗呢一個嘅彈法嘅人就冇問題啦。但係初學者咧，如果你初學去買呢一部21音嘅拇指琴嘅時候咧，就會多咗呢個考慮咯。對於初學者嚟講咧，佢哋本身已經要處理左右手嘅協調啦，要熟習音嘅位置啦，即係邊啲係屬於右手嘅音啊，邊啲係屬於左手嘅音啊，即係韻音方面佢已經需要去即係要同呢部拇指琴磨合下啦。咁啊，但係咧仲要處理呢個跨嚟跨去呢個問題咧，其實真係有啲係困難嘅。咁因為我都會擔心你哋會即係一時之間太多技巧要掌握，咁就會好即係又遇到一啲嘅挫敗啦。咁所以通常咧，即係我會建議初學者咧都係買17音先嘅，係啦。咁因為17音同21音其實個分別真係唔大，即係佢所有音嘅配置咧，右手嘅音仍然都喺右手邊，左手手指嘅音仍然都喺左手邊。咁啊，淨係中間少咗幾個音啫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本身已經熟習咗17音咁樣嘅排列之後咧，你再去彈21音嘅話咧，係啦，咁就唔需要一次過處理幾個困難咯。咁就會，我就覺得會容易啲上手嘅。咁如果你係由17音，即係彈開17音轉去21音，咁又會唔會有啲唔慣咧？其實係會嘅，因為咧21音嗰個琴板咧，即係佢成個嘅即係 body 咧，佢就闊咗啦。咁你拎上手嗰個手感咧係會完全唔同嘅，係啦，會闊啲嘅。咁啊，你去彈嘅時候咧，即係手指公擘開縮埋呢一個嘅 range 咧都會大咗，係啦。咁所以咧係需要一段時間去熟習嘅，可能1-2個月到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彈慣咗就冇乜嘢噶啦。咁啊，其實唔單止21音嘅拇指琴啦，其實17音嘅拇指琴咧都需要習慣嘅。即係譬如我之前買嘅都係一啲四四方方嘅拇指琴啦。咁啊，突然之間買咗一個熊仔喎，咁樣，咁佢個身形咧就細啲，咁啊隻手指咧又唔知擺去邊度，咁但係又唔會話彈唔到嘅，咁啊都係要練啦，練個1-2個月啦，咁就熟習咗嗰啲擺位。咁啊，亦都唔會咧，因為佢太細啊，所以好容易彈嘅時候喐嚟喐去啦。咁就熟習咗之後咧，其實都冇乜嘢嘅。咁啊，整體上其實我覺得兩部咧都值得去擁有嘅，係啦。咁啊，17音咧就比較適合初學者多啲，嚇21音咧咁就可以彈多少少歌啦，係因為頭先話90%以上嘅歌都係17音嘅譜嚟噶嘛，嚇咁即係有1成其實係21音嘅譜啦。咁啊，真係好聽啲嘅，同埋成首歌會即係豐富啲，即係彈到一啲咧17音冇嘅一啲嘅感覺咁樣。咁你可以即係彈咗一段時間之後，再考慮買唔買21音啦，係啦。咁就我今日嘅分享就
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啲咩嘅意見又或者你已經買咗17音或者21音彈出嚟，有啲咩嘅感覺啊，或者有啲咩經驗嘅分享啊，都歡迎大家下面去留言嘅。都歡迎大家有任何問題嘅話呢，隨時問，咁我會盡力去解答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